係，大家好啊！我叫阿 Ken 啊。今日見到我一套藍色嘅西裝，就知道我帶你哋睇一度藍天碧海景色嘅單位啦。咁呢度喺邊度呢？就係油塘嘅蔚藍東岸啊！我哋而家即刻去睇有幾藍啦！係，呢度咧就係一個830-7嘅單位啦，咁入到嚟咧就冇玄關位嘅，咁感覺咧就好實用、方正、實用啦。咁呢度咧就做咗個儲物櫃，咁可以擺鞋啊、擺雜物都得嘅。咁呢度咧就一個6人嘅飯台，咁招呼朋友咧都唔失禮㗎。咁呢度咧就可以擺少少嘅飾物啦。咁嚟到呢度客廳啦。咁呢度咧就擺咗個大電視啦，咁但係咧預留咗一個好大嘅空間嘅，你哋將來可以換一部再大啲嘅電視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度咧又係坐喺度咧，又係可以望到個海景啦、三家村嘅景色同埋蘭巴勒海峽嘅，就好似一幅油畫咁啦。呢個廚房咧就係一個 L 型廚櫃嘅設計啦，咁可以望到出邊嘅海景。咁隨樓附送咧，佢會有煤氣爐啦、抽油煙機啦、蒸焗爐啦、雪櫃同埋洗衣乾衣機嘅。咁全部都係用雲石去鋪砌嘅，咁感覺就好 grand 啦。呢度咧就係第一間嘅睡房啦，咁瞓喺度都可以望到海景㗎，咁成間房個空間感都好大。咁呢度咧就第二間房啦，咁做咗一個上下隔床嘅設計啦，咁光線都好充足㗎。最後嚟到呢個主人套房啦，咁落地玻璃嘅設計，咁擺咗雙人床之後咧，都仲可以生面落床噶，光線仲非常之充足添。咁嚟到呢一邊咧，做咗一個梳妝台同埋一個特大嘅入場衣櫃，都冇影響到嗰個空間感噶。大家睇完覺得點樣呢？如果有興趣又想擁有佢嘅話，快啲聯絡我啦，唔好等啦，快啲！